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捲開箱啊，講話睇下大陸航空公司啊，記得大陸航空公司同國泰有咩分別咧？好啦，一個我唔識嘅酸奶啦，有熱花生，有榨菜，有沙律，有條椒魚，好幾豐富啊！又個飯啦，個飯雞肉飯，到咗啦，到咗鄭州機場，話嚟咗好多年，最少2-3年話過嚟，點知今次係過嚟開會，原本諗住話過嚟去行下洛陽啊、西安啊度，或者過嚟探下朋友。不過而家冇乜人要探。好啦，又係自由人嘅時間啦。而家去搭城際，去鄭州東城際，鄭州東嘅高鐵站，再轉新鄉嘅高鐵。好。點解好似講到我識路咁嘅班友仔？反正冇位上車，睇架車咁勁，真係冇啦，跟翻自己部車啲。鄭州新機場，鄭州新鄭州機場。哇！我俾人買咗去邊度？喂，大佬，鄉下嚟嘅大佬，新鄉東站完全零人嘅喎，但係咁多人落車嘅又，一座高樓大廈都冇喎，呢個車勁，成都開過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地下流嘅話嗱嗱聲嘅。有浴缸喎，我可以喺度浸浴。我有帶浴缸套喎。但好似最中意係乾濕分離啊！450蚊一晚喺度。咁你話好 OK 又唔係好 OK， 但係話正正常常咯。係咯。點都要出嚟行下嘅，雖然凍凍地，而家氣温應該係12-13度，我覺得 OK 喎，又唔凍，但係直接冇飯食嘅。我剛剛上咗的士咧，我叫咗師傅帶我去食羊肉。師傅介紹，原本咧就個 bell boy 咧就介紹我去食1987嘅，咁啊師傅話我食咧就食老城啦，咁我話咁跟你去啦，就食老城啦。而家師傅車我過去，一個人食一個羊肉，睇下會唔會飽4000。原本咧就諗住去嗰個超市，呢間嘅超市，呢間超市。師傅講到話呢度好多嘢賣，咁我又諗下睇有啲咩特產賣，佢話有啲特產賣，咁但係佢就話今日原來星期二今日休息，點知俾人點咗，咁我而家行翻去食老城火鍋。你話凍就唔算係好凍嘅，不過咧係有少少涼啦，因為我着咗條係夏天褲嚟。咁而家去揾翻嗰間出名，佢話出名嗰個叫做老城火鍋。其實好多嘢食嘅，又唔一定要人去嘅。不過佢講到咁正，咁我試下。
佢話老段都出名㗎，佢都似啲小店嚟嘅。咁佢但係佢話佢中意食老城，咁我哋就睇下老城點樣。就係呢間老城紅賓羊肉。好啦，嗌咗個咧半斤啊，半斤嘅羊肉。阿姐話我食唔晒喎，驚我叫我唔好食咁多喎。咁啊試下咯，半斤羊肉啊，白皮啊，白皮哇，好豆腐咁鬼多嘅，點食啊大佬？咁啊半斤羊肉，咁啊其實係唔好多嘅啫，幾嚿嘅啫。咁啊80蚊一斤，呢度有半斤，咁啊抌啲凍豆腐落去先啦。都話我夠食嘅咯喎，唔知夠唔夠食，試一試先。腍就好腍啦，咁呢度味道咧係夠啊，真係好食嘅，好食過喺廣東食啲羊，好腍好腍。有味道 ，OK， 唔使落嘢，搞到好嘥啊個鍋，慢慢食，都有啲老店嘅風味嘅。幾多人啲啊？我坐咗喺個 log 度啊，唔想同人哋講，但係望到街景咧，唔錯。兩下手勢，唔使3個字食晒半斤羊肉。咁啊真係好食嘅，咁但係好似唔係好夠咁樣，唔夠厚啊，唔夠皮啊，咁啊叫多半斤啦，好似，咁應該食埋就夠啦，冇啦，做啲快飯。嗱，就係搞笑，入邊睇搞笑嘅。頭先咧個兜咧係記唔到肉嘅，呢兜咧呢半斤咧係有肉啦，雖然啲湯係多咗嘅，少咗㗎，啲湯係少咗，但係咧。啲肉我見到咧好似係大嚿啲嘅，因為用個盤拎過嚟咧，佢冇得呃人啊嘛，所以拎過嗰時咧係成個盤拎過嚟嘅，咁應該俾佢少咗少少就。阿姐整嘢啦，阿姐幫我整杯麵。好啦。OK。啲嗱，個味道咧就好似啲麵粉，即係啲餃子皮咁啊，係咯，個 Sally 就係啲餃子皮啊。